而家講一則王室嘅事蹟。清朝嘅時候，有一個人叫王貞生。王係小王子嘅王，貞係貞潔嘅貞，生係生長嘅生。佢阿爸係一個好虔誠嘅人，供奉三寶，信奉三寶，都係一個讀書人。但係偏偏佢呢位王貞生個習氣就好重，就唔信佛。有一日得病，見到一隻大黑鬼嚟揾佢，就話係前世嘅怨仇，要攞佢命。呢位王貞生聽到之後，就當然覺得好恐怖、好驚，但係佢知道有念佛法門，所以呢個時候就開始念佛啦，努力念。念下，隻鬼就唔再揾佢，但係一唔念呢，隻鬼又出返嚟。於是佢就努力念，念咗幾日，隻鬼終於就走咗。後來到佢臨終嘅時候，佢用盡力去念佛，聲音慢慢向西邊引去，就往生咗。呢個事蹟出自《西歸直志》。